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Madam Health Boo 寶寶吉頻道，我係 Madam Boo。呢個頻道呢係冇廣告、冇推銷成分，全部都係我自己真實嘅經驗，希望可以幫到有自體免疫病，特別係乾燥綜合症嘅朋友啦。今日呢想同大家講下營養補充品 Natural Supplement， 或者有人叫佢做 Dietary Supplement。顧名思義，佢哋全部都係天然嘅產品。我呢想話俾大家聽呢，我並冇乜嘢醫療嘅資格，我只係從一個用家嘅角度去同大家講呢啲天然嘅產品，我食咗好多啊！我係一個對中西藥都敏感嘅人，病痛起上嚟冇藥醫，真係好慘噶。所以呢個自然療法呢，成為咗我唯一嘅出路。呢啲營養嘅補充品呢，冇藥性嘅劑量，全部都係天然嘅成分嚟嘅。佢哋都係由植物啦、水果啦、蔬菜裏邊萃取出嚟嘅，可以幫我哋身體咧抗氧化啦、減炎症啦，同埋保護住我哋嘅細胞。由於我係一個乾燥綜合症嘅病人，我唔舒服嘅地方咧好多嘅，所以因此我亦都食過好多種嘅 supplements 去減輕我啲不適嘅感覺。我對所有 supplement 嘅認識咧，全部都係來自香港顧博士佢喺 YouTube 上邊嘅介紹。佢每一次介紹深入淺出，都有好多醫療報告支持住㗎。除此之外，因為我身在加拿大，我亦都有一位好資深嘅營養師可以同我商量，揀邊一隻 supplement 係最好呢？佢背後嘅藥廠係咪最安全呢？所以我都算幸福，可以喺呢度繼續食到我喜歡嘅 natural supplement。以下呢，我想播一段少少嘅片段俾大家睇，係顧小培博士喺 YouTube 頻道解釋 natural supplement 抗氧化嘅功能。但另一方面咧，點解要食健康食品咧？就係要保護身體。咁最能夠令到身體受傷咧，就一類物質咧叫做氧游離基。咁呢啲氧游離基咧，可以引出好多種病嘅。譬如話，氧游離基咧就做出叫氧化性嘅壓力咧，就會引到有糖尿病啦。呢個就有關嘅研究報告喺呢度可以代入去。糖尿病啦、高血壓啦、帕金遜病啦、血管硬化、心律不正、癲癇、專注不足咁多個病一路落去。咁所有都係因為氧游離基喎。咁所以理論上咧，你如果揾到個好嘅氧游離基咧，你就 cover 晒所有嘅病㗎喎。即係你可以食緊一啲抗氧化嘅氧游離基咧，你可以防止守護身體唔會有糖尿病啦，或者唔會有高血壓啦，或者唔會有帕金遜病，即係看守住睇門口。抗氧化功能咧對人體真係好重要㗎，可以防止好多種疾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訪問有興趣咧，可以喺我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揾到佢條 link，咁樣 click 入去聽晒全個訪問嘅。其實早在10年前咧，我已經開始食洋蔥素啦，同埋蘋果果膠嘅效果咧都唔錯嘅。不過2-3年前咧，我自體免疫病發嗰陣時候，我就食得更多啦。咁喺將來嘅片段咧，我會逐一同大家介紹我食過邊幾隻啦，同埋食過之後嘅效用啦，同埋食過嘅份量。當然啦，效果咧因人而異，要視乎每個人嘅身體狀況同埋吸收嘅能力。有疾病嘅，梗係第一時間問咗專業人士同埋睇咗醫生先啦。其實有自體免疫病嘅朋友，你都知道我哋呢啲病咧係唔會好翻晒㗎，成世都跟住我哋，只係減輕個不適㗎啫。透過呢個頻道，我哋會同大家分享我食過邊隻 supplements 減輕咗我啲乜嘢不適，但係我都好希望會有同路人可以話翻俾我聽，你哋又用過乜嘢產品，食過乜嘢減輕咗你哋嘅不適呢？咁啊，大家分享下康復嘅道路。講到呢一度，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傾啊！我哋一齊嚟補一補，健康精神好，拜拜。